好得啦，撳低你喺度。好，你過嗰邊開。好，計分㗎啦。好啊。send serve。哎呀，係咪？你睇下你個 grip。out。send serve。out。哎呀，波未開我真係慘啊！out。out 啊 ！send serve。02。你要再練過。04。嗱，你見咧，一鬥波你開波咧，你嗰個 grip 咁樣嘅話咧，啲波一出嚟咧就出界。係咯。你根本係插唔到個 spin 落去，喂，到我開，係嘛？我叫你轉翻個 grip，慢慢彈翻下個 spin 啊嘛。嚟。波啦嘛，出界啊 in 啊。out 啊！幾多？30 love， 40 love 啊！ 40 love 啦。OK。40 50。啊 in 啊。45 30。
20嗱，記住轉好你個 grip，慢慢彈好你個 spin serve，唔好開 double fault，OK？好。out 係咪都係閂唔到個板面，拆出去啊嘛？轉好個 grip 先啦。out 啊！靠右少少。030。out 啊！out 啊040，哎呀，拆得唔夠耐啊板。繼續啊1540。serve。係咪啊？嗱，鬥波一鬥波就冚唪唥冇晒你啲問題嘢冚唪唥更加出晒嚟啦，係嘛？因為你嗰個開波咧，我都話啦，你一緊張，你一手緊嘅話咧，你個鋤頭手開波咧就好容易出界。所以你一定要學識點樣去 control 翻住個波 ，spin 翻好個波嚟去開，係嘛？如果唔係，我都話咩叫冇前途嘅波咧？冇咩？冇前途嘅打法咧？錄影咗啦，攞翻嚟電話先。